大雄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你話咩話？你話小夫贊？你話靜香拒絕咗啊？你話幫佩夫手畫畫？你一喐親就俾佢打？我都係唔係好明你講咩喎？就係頭先喺空地嗰度。簡直咧就係天才嚟呀！你嘅畫真係畫得咁好。唉，唔止畫得好咁簡單，呢一個簡直就係國寶級嘅傑作。一直以嚟你揀錯路啦，唔俾自己嘅天分發揮，簡直係罪過。唔好再諗住做歌手啦，以後要以畫家為目標。真係嘅。冇錯。其實好耐之前我就覺得自己可能好有繪畫嘅天分㗎啦。小夫比哥冇人帶嘅技巧真係叻。小夫，你講得好啊！好啦，男人大丈夫，決定咗嘅嘢就一定要做得到。靜香，請你做我模特兒啊！啊，你叫我做啊？求下你啊！我想搵個模特兒認真咁練下畫畫。係咁好啦，我哋未來嘅大藝術家。但係我對於做模特兒，乜嘢話？我咁樣求你，你都唔得啊！因為我覺得靜香佢真係太可憐啦，所以你就應承當佢做模特兒啦喎。係啊，之後好痛啊！我叫咗你唔好喐噶啦！我淨係打咗個乞嗤啫喎。模特兒係唔可以打乞嗤噶。對住你令到我冇心機畫畫，係大雄你令到我畫得唔好嘅，要重新畫過啊！胖虎仲叫我食完晏晝飯之後再去啊！佢咁嘅態度，你唔好去啦！但係如果唔去嘅話，可能會激嬲佢咁。既然係咁，用呢隻脫皮燈。脫皮？係啊，蟹同蛇呢一類生物隨住成長，係會將自己舊嘅外皮成塊脫落嚟，就係利用呢個原理啦。你企喺嗰度啦。哇！而家我全身開始覺得好痕啊！係時候啦，快啲除衫褲啦！快啲，快啲，快啲啊！全部啊，除晒佢！快啲啊！係我層皮，哈哈，完成啦！只要俾呢啲光照射過，喺原本嘅外皮下面就會生出新嘅外皮。脫咗舊嘅外皮之後咧，你就咁。到嚟你好聰明啊！祝你順順利利啦喎！我出去啦！脫皮嘅故事。今次再喐嘅話，你就因住你啊！放心啦，冇問題，就連呼吸都唔會啊！咁又唔使做到咁誇張嘅。頭先呢，我喺書度睇到一個畫畫嗰陣畫得好嘅秘訣啊！就係一開始嗰陣要黑埋眼，用心諗清楚自己要畫幅點樣嘅畫。係啊。好啦，決定咗啦，今次會係一幅好出色嘅畫嚟嘅。嗱，個 pose 要咁樣，個頭就咁樣。題目係尋師者，我開始有鬥志啦。哆啦 A 夢，點樣啊？今次非常順利，仲好完美啊！係大雄啊！頭先好多謝你啊！你唔使客氣喎。乜你唔使做 model 啊？係啊。用脫皮燈做咗個假人，冇錯啊！咁樣嘅話，我就可以盡情玩啦，行啦！激你啊！你唔好喐啊！
今次都係一樣畫得唔好啊！一日都係因為你喐咗啊！點解冇喐過嘅？點解明明冇喐過，但係一樣畫得唔好？我明白啦，果然係因為模特兒太樣衰啊！如果係靜香做模特兒，我就可以畫到好靚嘅畫噶啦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出句聲咯，好冇啊？唔該，你唔好玩得唔得啊？好可惡啊！點會咁嘅？你個大雄好大膽啊！仲喺度兩手揈揈咁得戚㗎嘛？係皮？你隻大雄啊，竟然咁大膽呃我啊嘛？搵到佢一定唔會放過佢嘅，我定要好好咁教訓佢一餐先至得啊！但係咁，點解我哋突然要讚胖虎畫嘅畫啊？你咁仲使問嘅？你知唔知道胖虎又話要開演唱會啊？今日咁難得係星期日喎，如果要聽啲咁 awful 嘅歌啊，簡直就會好難受啊！但係如果我哋奉承下佢咧，起碼佢都會暫時靜靜咁畫畫。你哋快啲多謝我啦！極其係你個小虎啊！我要出盡力咁打到你趴喺地下！小虎！救命啊！雖然今次我好彩冇事啊，不過小夫真係好慘啊！都可以咁講嘅。小夫，求下你啊，借頭先嘅脫皮燈俾我。再咁樣落去，我就會俾佢打一聲。哆啦 A 夢，你快啲啦，俾佢捉到我就係咁解啦。我知啦。好啦，開始啦。哎呀，啲歌詞硬嘅。好痕喎！哎呀，好痕啊，好痕啊！你快啲除晒啲衫褲啦。吓，喺度除呀？冇問題，我哋會幫你遮住噶啦。哎呀，咁樣我做邊度有面見人啊？哎呀，真係好誇張啊！做咩啊？你哋幾個喺度搞咩啊？哇，咩事都冇啊！係啊，只係喺度做體操啫嘛。1、2、3、4，2、2、3、4，3、2、3、4，4、2、3、4，5、2、3、4。哎呀，咁冇問題啦。真係嚇咗一跳啊！頭先嚇得我啊！係啦，啲衫褲啦，啲衫褲咪求其搵啲水彩畫上去咯。好輕。係咁，你小心啲啦。祝你好運啊！咁去邊一邊好咧？就呢邊啦。嗰隻小虎啊，去咗邊呢？竟然喺嗰度！真大膽啊，想匿埋避開我！我有咯，嘿嘿嘿！喂，嗰兩個人，胖虎，我哋而家即刻幫我整一張皮，快啲整啊！咁啲衫褲點樣啊？衫褲用水彩畫啦，佢喺度咧。問你怕未？咁樣你就算想落翻嚟都唔得咧，你今晚一定驚足成晚咧。唔知佢兩個而家點樣呢？希望佢哋兩個可以快啲和好啦。靜香把聲嚟啊！靜香，咩事啊？你睇下嗰度啊！點會咁噶？喂，
你哋兩個衫都唔着喺度做乜嘢啊？哦，唔係你諗嘅咁嘅。喂，好衰噶！喂，落嚟啊！你哋唔好睇啦，以後我真係唔見人噶。